即係劉慧卿咧，當然係一個賤人中嘅賤人啦。我哋睇佢第一樣嘢，知佢點 Q 樣咁賤。冚家產呢條友咧，佢老豆咧就生咗18個仔女，已經係好似隻狗咁周街賴春㗎啦，已經係。咁賤人梗係生賤女啦，係咪啊？佢話佢阿媽係田房係車大炮，佢阿媽係妾侍係情婦係二奶冚家產，咁咪生到個劉慧卿咁嘅女咯。因為咧，佢話田房呢條友自細就車大炮，劉慧卿係大話精唔使本，因為佢18兄弟，佢親生嘅哥哥咧就排第8、第9，然後咧佢排第18，中間嗰啲邊個生㗎？冚家產，梗係個大婆未死啦！你阿媽唔係妾侍係乜嘢嘢？妾侍就生啲咁嘅賤種出嚟，你知唔知啊？自細咧就有爺生冇乸教，因為呢條友你命衰到咧就不得了，命硬啦，不孝最嚴父母，4歲死老豆。當然啦，佢爸爸呢咁賤嘅人，就應該係抵死，就唔肯顧佢兩母，佢媽媽同埋佢3個。咁咧，佢咧就黑死咗佢4歲就黑死咗個老豆咯。呢個冚家產就咁就周街去住嘅，咁梗係冇老豆教冇教養啦啲人。係咪啊？咁咧佢阿媽就周圍打工，咁佢跟住佢阿媽嘅，周圍去亂 Q 咁瞓嘅，咁呢個養成咗佢嘅習慣，同埋咧充滿咗自卑感，跟阿媽去打工，係咪心理變態咧呢條友？所以變咗咁惡死啊嘛！由極端嘅自卑一個賤人，就變咗極端嘅自尊。咁好啦，係咁樣大個佢話：喂，佢阿媽好惡死喎！佢話個海關都鬧人喎，點解先咁樣？唔怪得你劉慧卿係亂咁肥人咧，根本就係自己鬧人得，人鬧佢就唔得，有我無人。呢條友結果嫁咗2次，先嫁一個鬼佬，自細亦都要湊鬼。呢個肯定係佢喺灣仔大嗰度巴女多啊嘛，喺咩呢攞畢業有3年唔撚知去咗邊嘅，咁我非常懷疑啦，呢個就係。然後先去外國讀書，咁喺咩呢？我畢業英文咁好，梗係識同水手講嘢啦，係咪啊？咁以後第一個老公就嫁鬼佬啦，即係咁樣，即係湊鬼嚟講就係即係深入佢嘅心入邊噶啦。你冇啦，先嫁2次都冇仔生，咁呢啲咁賤嘅人，梗係絕孫噶啦。自細就車大炮攞呢本咁嘅書輕描淡寫嚟講，因為先佢話同人哋補習嗰個嘢。請佢食天鵝肉，冚家產香港邊有天鵝肉食嘅咧？第一，香港絕對唔會有天鵝肉食，係因為香港冇獵打嘅，你知唔知？冇人問你。已經車撚大炮，喂，嗰陣時急凍都冇運乜 Q 嘢啫。佢講80年代，就係自細係以車大炮為勝啊嘛。呢條友係，點解先話佢對民主有素養，有乜 Q 嘢素養？呢條友就不過係硬頸啫嘛，係包拗頸，冚家產而家咪又冚撚白拗翻轉頭。勤力喎，做立法會議員你唔好做隻牛，冚家產做咕喱啊，有 Q 用咩？6萬幾人請你，完全個人都不辨是非嘅。